佢係香港人嚟㗎嘛。你唔使即刻落地㗎，你等你停咗先㗎。唔係啊，係因為佢快得滯啦。我哋而家開呢個滑梯啊，睇下啦。嗱，係咪犀利啦？嗱，睇多次啊。嗱，其實好犀利個滑梯嚟㗎。嗱，呢個就朋友嚟嘅。其實真係好人氣㗎。呢個滑梯啊！我跑走啦，跑翻啲。係啊，停齊啦！我爹哋，你睇爹哋。好快㗎呢度。你落去啦，你識住晒啊！哇，你倒轉唔得喎，咁唔得喎，係咁喎。唔好啦，落去啊！你咁好危險啊！落啦，你落啦，爹哋唔會踩你㗎，你放心啦。係啊。停你落咗先。你擔心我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啊。個背脊而家即刻好似按摩。我唔想啦，救我！肯定做到啦，你自己做。好痛㗎。咁你可以休息下。救我啊！呢個好容易啫喎，要自己解決過呢啲嘢。食落去。做緊啦。好慢喎。我唔睡啦，咁慢嘅。我做乜嘢？得啦，成日都最後一次。哇！空中飛人喎！救命啊！嗌救命啊！放棄啊！我一個嚟都一次啊！嗰啲係見面佬計啊？係咪孔雀啊？我哋走啦，再見。